Hello，各位大家好，我係 Yuki 化妝師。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用 AI 咧去睇下自己屋企嗰啲 supplement，或者你哋好想買 supplement，然之後喺網上邊睇來睇去唔知道點算，然之後就撞手神，跟住就話好啦，呢個買啦，咁喺 iHerb 度亂咁買。咁當試下啦咁樣，然之後好啦，有機會就係原來敏感咗，唔知道喎咁同埋用一啲護膚品、化妝品或者係買一啲化妝品嘅時候，完全唔知道嗰啲成分係點喎，咁咧究竟點樣用 AI 去幫下手嘅咧咁咧，我今日都會講下兩個 AI 嘅，一個咧就係豆包，另外一個就係 Rock 啦。咁咧，我會俾大家睇下大約係點樣用啦。咁當然啦，每一個人用 AI 咧，其實都唔同嘅。最好去用 AI 嘅人咧，就係本身有一啲嘅學識嘅人啊，即係例如我而家咧。譬如係我要揾呢個 supplement 嘅時候，咁當然我自己本身都有讀過一啲嘅營養，咁再去用嘅時候咧，咁就會好好多啦。咁但係，咁我唔知道你哋接觸嘅營養嘅資訊係喺邊度啦。咁當然啦，最安全嘅就係你係揾一啲叫註冊營養師或者嗰啲嘅導師，佢哋本身教開呢啲嘢嘅，或者自然療法博士呢啲，咁咧你哋揾佢哋去學咧，咁當然咧嗰個資訊嗰個準確度咧就會高啲啦。咁當然啦，因為營養都有唔同種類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咧趁住而家呢個有 AI 嘅時候咧，就可以再知道嗰個資訊係邊啲有用，或者邊啲可能唔係一啲真實嘅資訊嚟嘅喎，咁樣或者未被呢一個即係廣泛使用嘅喎，咁或者未有科學根據嘅喎，咁其實咧都可以咧透過呢個 AI 咧去幫助你哋去分辨嘅。咁好啦，咁其實咧，我呢個原意咧並唔係咧，即係走去想去話令到人哋冇得做生意啊咁樣。咁我唔係想要咁樣嘅效果嘅，只不過係你冇辦法，因為 AI 咧佢可以答得詳細啲，佢又可以做到翻譯，然後佢又可以有唔同嘅角度，睇下你點樣去問啦，睇下你識唔識得去問啦。有陣時咧，你都可能唔方便去問呢啲嘅顧問，或者又唔方便去問呢啲嘅自然療法醫生嘅時候，咁可能佢哋喂好多症要睇嘅，咁可能好多唔同嘢要做嘅，佢哋都咁未必有時間答到你嘅。喂，咁我咪可以用呢一個工具去幫到自己先咯。咁有陣時呢啲嘢你聽到嘅，即係有緣聽到呢一個嘅資訊，咁你幫到自己嘅，其實你個心情都會好返啲，亦都會解決到你嘅問題，又可以解決得快啲咁樣，咁都係一件好事啊咁。咁所以咧，希望咧就係大家咧要注意返啦。咁咧，其實呢樣嘢咧，你都可以去運用嘅，同埋可以用到去日常生活嘅。咁當然啦，暫時AI 嘅資訊咧都做得幾好，同埋都要去 fact check 嘅，即係都要去再去睇下個資訊係咪啱啦咁樣。
咁好啦，我而家講下點樣用啦。咁咧呢個豆包咧，呢一度咁咧一打開之後咧，其實呢個下邊咧咁有得揀啦。咁咧我就揀咗去一個健康諮詢嗰度。咁咧，咁佢有唔同嘅嘢啦嚇。咁我呢度咧就係揀呢個叫拍藥品，你可以拍患處、拍藥品、拍藥品，然之後咧就影相。咁然之後咧，咁佢就會出到呢一個嘅成分啦，跟住含量啊咁樣。咁咧都啱嘅，佢呢個都。咁最好咧，你就我放大翻張相，然之後咧再睇下呢啲資訊啲數字啊正唔正確啊，同埋你影相嘅時候，其實咧我呢個都可以再影近啲嘅。咁嗰個字清晰啲嘅，咁你錯嘅機會就冇咁大啦。咁咧，我亦都有再去問即係以上嘅成分會唔會對皮膚敏感㗎咁樣？咁當然咧，佢都會答到啊，俾啲譬如可能會對一啲樹皮啊，或者係海鮮類啊，即係因為有一個蝦青素啊，咁呢啲咪會有機會敏感咯。咁同埋啦，講多少少敏感呢一樣嘢，其實咧，因為每個人咧對於敏感咧都有唔同嘅反應同埋唔同嘅程度嘅。咁我自己咧之前咧就係做咗一啲家用嘅測試啦。嗰個測試咧就係做到20項嘅敏感測試。咁當中咧原來我就係對牛奶咧係會特別敏感嘅。咁咧都係一個輕微嘅情況啦。咁我輕微其實會係點樣咧？個敏感其實就係會有啲痰咁樣，一啲好熱嘅白白地色嘅痰就會突然之間就會有嘅。咁另外我亦都咧會對酒精啦又會敏感嘅，同埋咧飲可樂咧我都會敏感嘅。咁嗰個敏感程度咧就係可樂咧就會又係咧有痰啦，然之後咧嗰個呼吸咧就會窒息咁樣啦，即係呼吸唔暢順啦。咁如果再嚴重啲就係頭先講酒精咧，咁就會加埋又係頭先嘅情況，然之後再加埋出疹會痕啦，身痕啦。然之後咧，再嚴重啲嘅敏感咧，就係對某一種嘅塵敏感。咁對塵嘅敏感咧，就會會打乞嗤啦，鼻敏感啦。然之後就會身體會痕啦。我試過咧，夾埋壓力之下咧，出嗰啲叫急性嘅蕁麻疹。咁咧嗰隻腳咧就生晒咧嗰啲蕁麻疹啦，即係成隻腳都有啦。咁嗰次咧就要睇中醫啊，跟住咧針灸啦，再加食中藥。然之後嗰個中醫佢又都教咗一個方法，就係用米酒啊去抹嗰啲蕁麻疹啊，要敷住佢咁樣。咁咧敷一陣，然之後咧我就再用一啲有玫瑰嘅成分嘅油咧，再去搽佢咧，跟住咧就令到嗰啲印咧快啲好返。我都曾經即係對敏感嘅經驗咧就係咁啦。咁有陣時咧，我咧都會對一啲譬如精油啦、檸檬精油咧，我就會敏感嘅。之前知道咧敏感呢一樣嘢，原來咧可以影響到好大同埋好麻煩嘅。咁咧喺面度嘅敏感咧，即係又會痕啦，又會生暗瘡啦。你唔知道嘅時候咧，你會繼續用啊，
即係你唔知道，哇！原來用咗嗰啲嘢敏感咧，就會咁有呢個情況嘅。咁因為你就會覺得，喂，嗰啲係好嘅嘢嚟嘅喎，植物嘅嘢嚟嘅喎，點解會敏感㗎咁？咁呢樣嘢我都原來係冇得解嘅，你對嗰樣嘢敏感就係敏感㗎啦。咁你就唯有咧就係停用佢嘅，停用先至冇事嘅，佢先至會好返。咁最慘就係咧，有陣時咧，我哋咧完全就唔知道，喂，原來我食咗呢樣嘢，咁樣就係敏感啊！原來我哋唔知道我哋自己嘅身體係會咁樣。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我就係想同大家講啊。如果咧，你哋咧繼續咧就係唔知道敏感，然之後咧繼續不停敏感落去嘅話咧，其實反而咁樣先至係一個問題啊，會慢慢形成咗一啲嘅有機會嚇，我唔肯即係唔肯定完全100%係會咁樣啦，但係有好大嘅機會啊，就會搞到咧，即係你個敏感唔去醫嘅，唔去治療嘅，亦都唔用一啲方法去對沖翻嘅。平衡翻佢嘅，咁佢就會不斷咁喺度發炎啦，然之後變咗慢性嘅炎症啦，然之後就會變咗一啲慢性嘅疾病，即係會係有呢啲嘅情況發生嘅。咁所以咧，我哋譬如要食翻一啲嘢，可能係消炎嘅，或者係用一啲冷凍嘅方法，或者係停止唔再食。就係從呢三類嘅方向咧去調整翻。咁另外啦，亦都有再問其他啦，其他嘅 supplement 啦。咁咧我就問我成分係咪安全啊？有冇超標㗎咁？咁咧佢就係會出咗個內容咧，就會話我個每日嗰個攝入量要係幾多啊？咁咧佢都會有埋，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好方便啦。因為有陣時咧，你問人哋嘅時候，佢哋未必真係記到晒咁多，即係咁 detail。喂，原來喂食碘，你每日攝入量係350個微克咁樣。咁我真係覺得你都好難記到每一隻喎，你有咁多種唔同嘅微量元素嘅喎，你。即係未必記得晒隻嗰個即係攝取量係幾多㗎，我相信。咁你都係即係大約，你即係可能係一啲嘅自然療法嘅博士，咁佢哋可能會睇症嘅咁。喂你都唔確保佢哋會即係俾即係記到咁多㗎，同埋我覺得可以用呢個 AI 去幫手，然之後就再同翻你哋自己嗰啲資訊再去睇下，即係 check 下吻唔吻合咁樣咯。咁另外就係、譬如一啲人可能佢哋想大約知道呢個 supplement 嗰個成分，譬如我食咗之後有啲乜嘢嘅副作用，或者係一啲咩嘅情況係唔可以食嘅，即係譬如 Omega 3咧，如果係一啲人係食嗰啲薄血丸嗰啲咧，咁就唔啱啦，就唔好食Omega 3啦，咁可能要食其他嘅替代品啦，或者唔好食。咁另外就係腎功能可能有問題嘅，咁可能佢又唔可以食一啲某一種嘅 supplement 嘅，咁呢一啲咧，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喺AI 嗰度去問咗先咯，即係你可以講晒自己嗰個身體嗰個狀況，然之後就問個 AI，喂，我食呢一啲得唔得㗎咁樣？咁當然咧，佢俾嗰啲意見咧係會好保守㗎。咁同埋啦，如果你係一啲比較複雜啲嘅情況
嘅時候，咁你當然就係去揾自然療法博士，即係有呢啲嘅自然療法即係嘅中心去問翻一啲最專業嘅或者最多經驗嘅人士去問咧，就係會最好啦。咁咧，因為我始終咧，同埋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要治療疾病咧，咁通常咧，即係要揾西醫㗎嘛，因為西醫先可以做嗰個診症㗎嘛。咁當然啦，因為而家西醫入邊可能都會有一啲嘅醫生，可能係識得功能營養嘅，咁佢哋就會有呢啲嘅咁嘅知識嘅話咧，咁就即係另當別論啦。即係所以呢個你哋都要睇下，即係遇到啲咩嘅人啦，同埋總之係治療嘅嘢咧，都要交翻俾醫生處理啦。咁我哋呢啲角色咧，只不過係分享多一樣嘢可以用，同埋最緊要係唔好超標啦。你一超標嘅話咧，你有機會會失去咗平衡啦，有機會咧就係譬如令到你頭痛啦，即係啲濕片紋有機會你唔知道原來你食得太多會有咩症狀啊？咪就係有機會會頭痛，有機會會敏感。敏感嘅話咧，可能係身痕，亦都會個人突然之間好熱。咁咧呢一樣咧都係即係一啲症狀，你真係要知道。你知道晒之後咧，其實先至好去食啦。好啦，咁另外啦，呢一代就講到去，仲有我又去試下，即係影下啲化妝品啦。咁咧佢都分析得到嘅，我用日文要翻譯成中文咁樣，咁你要俾個指令佢，咁佢就會出到嚟噶啦。然之後我就問有冇指紋嘅成分㗎咁樣，咁佢咧都有答到兩樣嘅。咁咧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咧再問落去嘅，即係你可以寫自己嘅性別啦、身高啦、體重啦，即係嗰個建議嗰個份量啊，每一日嗰個營養會又係點啊？咁甚至乎咧，可能你嘅少少嘅病歷啦，你都寫埋落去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有病嘅話咧，就真係最好咧，就走去問醫生嘅。咁你都可以，亦都可以靠埋俾埋呢個 AI 嘅資訊俾醫生，因為有陣時溝通咧，我覺得係未必會講到咁 detail，或者未必人人能夠表達得咁好嘅。咁大家都知道，原來即係有啲資訊話到俾我哋知，喂，如果當一個人佢係長期，可能係長期病患，或者係受過一啲好大嘅經歷嘅創傷、痛苦，咁咧佢哋嗰個表達同埋言語能力咧，基本上冇咁好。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哋係呢一類嘅人士，或者係腦退化之類啦，咁啊可以用呢個 AI 去幫手，同個醫生點樣去溝通得多啲，或者溝通得好啲。其實咧都可以用呢個工具咯。咁呢個係我最主要想分享嘅動機嚟嘅。咁好啦，我呢個咧 Apps 又講完，講另外一個。咁咧呢一個咧，我就做翻相同嘅嘢，因為我咧要比較翻呢兩邊嗰個分別喺邊度啦。咁呢邊咧用 Rock 咧就要影相啦，跟住咧之後下低又要再俾個指令佢嘅。我咧話要營養品成分分析，咁咧佢咧就會分析埋咧，佢好似係知道咧呢個產品嘅名添喎。咁啦，但係我唔係 sell 呢個產品啦。咁咧，佢呢一個咧，其實有少少錯處㗎。
我呢個成分入邊應該有角鯊烯嘅，咁咧佢呢度咧就冇角鯊烯嗰個油咧，佢呢度冇，咁咧佢少咗一樣。另外咧，佢其實 Rock 入邊咧，佢入邊嘅 detail 咧都有好多啦。咁又講埋一啲成分嘅一啲嘅功效啊之類啦嚇。咁另外就係我都有問會唔會令到人皮膚敏感嘅成分啊，有冇啲咁樣？咁佢咪逐樣幫我去分析咯，即係逐樣成分去睇喎佢。佢呢樣就又多啲嘅，只不過咧可能係因為入邊即係譬如呢個啦，葵花籽油、橄欖油應該係咧角鯊烷同埋呢個橄欖油嘅。咁咧你就會睇到啦，其實咧我哋對於我哋敏感咧，致敏源咧，即係有機會係從唔同方面嘅，即係有機會係我哋對蜜蜂嗰啲蜂蜜敏感啦，可能會出紅疹又會痕啦，然之後又會有啲人咧係對橄欖油可能又會敏感啦，有人可能對動物敏感啦。因為真係咩都可以敏感噶，仲有係植物又會敏感啦，塵又敏感啦，海鮮又可以敏感啦，所以如果咧大家即係遇到敏感咧，千祈咧就唔好太驚，同埋要知道咁樣係敏感啦。咁敏感咗之後咧，你即刻咧就停用佢。然之後用一啲冷凍嘅嘢，譬如可能喺個雪櫃度拎啲凍嘅嘢去敷，咁咧啲敏感嘅症狀咧就會好快退噶啦。咁咧我頭先講嗰啲咩致敏成分咧，咁呢啲就係大約嘅對治嘅方法啦。咁最緊要咧就係要即係你測試完或之後，即係嗰個份量你咪用少啲咯。即係如果食嗰啲啊，你食濕皮紋嗰啲，你一粒你咪食半粒咯，試下咯。另外咧，我都有問翻化妝品嗰個啦，日本嗰個。咁咧，我又係影咗相，然之後我就要將呢個日文翻譯成中文咁。咁咧，佢咧翻譯出嚟嘅資訊咧，好似仲多過咧原本影嗰個資訊咁樣。佢又有用法啦、注意事項啦，然之後就有埋成分啦咁樣。咁如果咧係內地嘅咧嘅資訊，因為佢哋都有一啲化妝品檢測嘅一啲安全嘅標準嘅，其實佢哋有嘅。咁咧亦都可以問埋啦，呢啲成分係咪安全啊？咁樣。咁同埋啦，如果係一啲自己唔熟悉嘅嘅言語嘅時候咧，嘅語文嘅時候，咁做 fact check 又會難啲嘅，咁可能又要做兩項嘅 fact check 咯，即係兩個好似我呢度咁樣，要用 York 又要用豆包咁樣，去睇下啲資訊啱唔啱咯。另外就係呢一度都會有補充嘅，因為我之前可能有問過啲成分會唔會對啲皮膚敏感啊？咁佢有啲就再有多個補充。咁我覺得咧，AI 咧，嗰個方便程度咧，就會令到我哋可以揾多啲唔同嘅資訊，同埋會更加之全面咯。即係你會學到好多唔同嘅方向，點樣去諗嘢啊，或者係原來仲有咁多嘢有機會係會敏感㗎喎，咁樣。
咁咧，因為 A.I. 呢度可以方便到咧嗰個資訊咧，令到佢更加之全面啊。咁我呢度咧，我再問佢嘅，所以佢咪出到成篇嘢出嚟咯。又，因為我又再問佢有沒有唔安全敏感嘅成分，咁佢又再拎翻頭先嗰堆嘢，又再分析。咁咧，佢話可能有香料啊、笨氧乙醇啊，即係有好多嘅，原來有唔同嘅。所以咧就係大家可能即係知道咗之後，咁啊提高警覺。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要主要個分享嘅信息啦。咁好啦，咁多謝各位聽到嚟呢度啦。好，下次再見啦，拜拜。